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左右銘無也。咁咧最近呢，我就會開始去開設一個新嘅影片環節啦。咁啊叫做鳩噏24。咁係咩嚟嘅呢？咁啊純粹即係鳩噏啦。咁啊就個影片呢，就係冇畫面噶啦，咁啊得啲圖咯咁樣樣咯。咁啊好輕便。咁你就算唔開住個畫面就咁聽都得嘅。咁啊叫鳩噏24啦。咁啊今日要講嘅 topic 係咩呢？就係講 AI vibe coding啊。咩叫 vibe coding呢？即係話啲人呢就用 AI 去寫程式，寫完啲程式就咁升出嚟，咁啊叫 vibe coding咁樣嘅。咁個 AI 呢就會出咗啲曲出嚟啦，俾佢啦。咁啊有你可以中意啊，就咁 copy 落去個 VS 個 VS 即係 Visual Studio 用嚟寫 program，即係 Microsoft 開出嚟嘅用嚟寫 program 嘅一個開發嘅界面嚟嘅，專俾啲人開發軟件用嘅一個工具嚟嘅咁樣樣。咁當你寫咗個 program 出嚟之後呢，然之後呢佢就咁咪將咗個 program 出嚟咯，個程式就出嚟㗎啦。無論你 Apps 又好，網站又好，電腦軟件又好，咁樣樣就咁寫咗出嚟，跟住你就會有個執行檔，咁你就攞住個執行檔去俾人咯，咁樣樣。咁呢啲就叫 vibe coding啦。咁啊，跟住呢，就會有好多人都會覺得，哇！整個 program 用 AI 寫好勁啦，使乜嚟啊？使乜仲使乜 program 啊？咁樣樣，使乜揾你俾錢揾你去寫程式啊？咁樣樣。咁但係呢，嗰啲做得vibe coding嗰啲人呢，佢哋十居其九呢都係唔識嗰個程式，佢哋以為程式啊，淨係寫 program，淨係打嗰啲曲嘅啫。咁其實有好多嘢係佢哋都唔明唔知。淨係好簡單分呢個客戶端啊、後端啊，佢就已經係企咗喺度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淨係寫咗個前端網頁出嚟。咁我而家講嘅咩叫前端網頁啊？咁嗰啲唔識嗰啲，可能佢哋都唔知咩嚟啦，係咪先？咁仲有後端呢？即係你個後台啊 backend， 即係你嗰個伺服器嗰邊嗰啲點搞呢？咁樣樣好啦，就算個 AI 俾晒兩樣嘢程式碼你啦，你都唔識將佢兩樣嘢銜接嘅喎，咁樣樣。咁呢個唔係程式嚟噶嘛？呢個係你一啲嘅設置嚟噶嘛？咁你都唔識去將個 file 放喺邊啊？點放啊？兩個應該點樣放喺 folder 度啊？點樣分啊？個名點樣設啊？個副檔名係點樣樣？咁呢啲就算 AI 俾晒個程式碼你都冇用噶噃，你都唔識去做呢啲咁嘅 setting 咁樣樣。好啦，當你識做埋呢啲 setting 啦，好啦，點樣去將佢哋上線呢？點樣將佢哋放上個伺服器呢？係咪嗰啲伺服器嗰啲 setting 又點樣樣呢？咁樣樣，咁呢啲係佢哋都未必識嘅喎。咁一啲真係嘅 programmer 嗰啲呢，佢哋係識呢啲嘢嘅。咁佢哋係用 AI 去vibe coding呢，只不過係用 AI 去協助佢哋去寫得快啲咁解嘅啫。即係有啲 module 佢哋可能係可能要5-6個鐘先至可以用人手砌出嚟，咁佢可能用 AI 就砌咗出嚟，砌咗個框架出嚟，然後自己去修改咁樣樣，可能佢用半個鐘咁樣樣就可以砌到個 module 出嚟㗎啦，咁樣樣。咁呢個就係用 AI 去寫程式，即係嗰啲專業嘅 programmer用 AI 寫程式就係咁樣樣去寫嘅咁樣，咁佢哋就會寫到一啲好好嘅程式出嚟啦。咁但係嗰啲唔識嗰啲呢，成日鳩枝馬碌咁樣樣就話係。喂，我整咗個好勁嘅乜嘢財務計算程式啊，咁樣樣放上去啊，咩每秒鐘賺幾多錢啊，咁樣戇鳩啦，屌你老味！你哋而家試下上網揾下，究竟有邊一個程式或者 Apps 或者網站係用呢個 AI 寫出嚟，而又真係用到，又真係賣到錢嘅呢？我揾唔到啊！嗱，我其實有去不停係揾嘅，係揾唔到啊！嗰啲所謂咩秒鐘幾廿萬上落嗰啲濕鳩vibe coding，我所謂嘅濕鳩vibe coding呢係嗰啲佢哋唔識寫程式而去用 AI 呢去寫啲程式出嚟嗰啲人呢，我就叫佢做濕鳩vibe coding嘅。咁但係呢，嗰啲好專業嘅 programmer，佢哋用 AI 去協助寫一啲程式出嚟嗰啲呢，嗰啲係專業，係一啲專業嘅程式嚟嘅。咁嗰啲係俾個讚佢嘅，因為佢縮短咗自己完成一個程式嘅時間啊嘛。佢真係利用到 AI 去幫佢手，令佢更有效率去做嘢啊嘛，而唔係用啲 AI 出嚟整啲垃圾出嚟啊嘛。
其實大家就唔好成日俾嗰啲網上面嗰啲吹奏人呢，成日喺度吹到嗰啲 AI 好撚勁啊，好 Q 勁啊，啲神咁樣樣啊。其實就唔係咁樣樣嘅。咁嗰啲 AI 呢，好多嘢呢，以目前嘅技術嚟講啊，以目前嗰個 AI 嗰個程度嚟講呢，有好多嘢呢，暫時 AI 都仲係做得唔係好好嘅，同埋甚至係做唔到添啊！遲啲唔講，遲啲我唔敢講啊，因為 AI 個發展一日千里，尤其是嗰啲濕鳩快 code 呢，佢哋自己呢就整咗一啲小程式出嚟啦，就會覺得哇好撚勁啊！睇下我整咗個好勁嘅程式出嚟啊，咁樣樣啦。跟住又話哇，我放上去賣啊，一日幾多錢啊？一年就財務自由啦，咁樣屌。其實佢哋整嗰啲程式呢，根本上整咗出嚟呢，可能佢有10次嘅 download，即係可能你呢一個鐘頭有10次嘅 download，跟住佢就自己係咁幻想就乘上去咯。哇！我一個鐘頭有10個 download 喎，咁我10個鐘頭咪我100個咁樣樣，咁我100日有1000個 download 噶咯喎，咁我一年起碼有3000幾個 download 噶咯喎，咁樣樣，咁佢又係咁乘上去無限放大嘅時候呢，咁佢就會覺得哇！咁我幾多年後啊，就會有幾多錢啊，財務自由啊，淨係計廣告，淨係收廣告都唔知幾多錢啊，咁樣樣。但係跟住去到第二日嘅時候呢，佢個程式呢，可能隨時俾人下埋架添啦。然之後佢嗰啲成個斷咗，點解啊？點解會咁樣樣呢？大家知唔知點解會咁樣樣呢？咁因為佢個程式有好多安全漏洞啊。咁譬如係佢上一啲Google 啊或者 Apple Store 啊嗰啲呢，佢哋其實你上架之前，佢會有個測試俾你先嘅。咁要你幾多個有個人嘅實際測試員先有，即係有啲測試版本。實際我就唔喺度詳細講清楚，因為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實際上你放上去上架就要有呢啲咁嘅操作，咁你要通過咗呢啲操作之後呢，俾人佢先會批你上架嘅咁樣樣。咁所以上得架嗰啲呢，就應該係通過晒嗰啲安全測試啊咁樣樣。咁點解到目前為止嗰啲吹奏人喺度話哇，我整咗個程式幾勁啊，跟住有幾多 download啊咁樣樣，跟住又點可以幫你賺錢啊嗰啲啊，尤其是係嗰啲股票程式啊，嗰啲咩財務程式啊嗰啲咁樣樣。咁佢哋一整完之後呢，基本上佢哋都通過唔到 Apple Store 同埋嗰個 Google Play 嗰個測試，佢哋都上唔到架。咁佢哋就會有好多問題出咗現啦。咁佢哋自己去試用嘅時候，根本上嗰啲人佢哋根本都唔知個 testing， 即係嗰個測試係幾咁嘥時間。佢哋求其整完出嚟自己玩兩玩，OK 去 go 咁樣樣，咁啊去噶啦，咁啊衝出去俾人 download 啊咁樣樣，咁可能自己整個網站出嚟俾人 download 啊咁樣樣，咁之後呢，佢就會發覺好多問題出嚟，可能佢有揾到有10個客用緊佢啲 program 咁俾緊月費咁樣樣啦。咁可能每人俾100蚊，咁佢以為1000蚊咁樣樣咯，10個咪1000咯咁啊。咁我再計翻10日之後咁樣樣咪1萬咯咁啊。咁你一個月做唔3萬幾係咪？咁佢哋又咁計嘅，佢哋就連嗰啲呢未發生嘅嘢都會計算出嚟啲預測嘅咁樣樣，即係好似啲統計嗰啲咁。我統計咗1000人，跟住就代入香港700萬人咁樣樣嘅，即係1000個人裏邊呢就有600個人睇 TVB， 咁我就覺得700萬人裏邊呢就應該有400幾萬人係睇緊 TVB 噶啦，咁樣即係嗰啲好似啲統計咁樣樣嘅，嗰啲白痴統計嚟嘅呢啲。咁跟住佢啲客人呢就會反映翻俾佢知，喂，你呢個有問題喎，喂，你呢個又唔係有問題喎，嗰個又有問題喎，咁樣樣呢度又用唔到，嗰度又用唔到喎，咁樣樣。咁跟住呢，佢就會有呢啲資安問題啊，即係有啲個人資訊流失啊，嗰啲安全問題啊，咁點呢？佢哋又唔識搞喎，AI 又幫佢唔到 debug 喎。咁其實 AI 佢 debug 係點樣 debug 嘅呢？你個程式 run 得到就係冇筆噶啦，AI 就係咁樣 debug 噶啦。佢唔會話俾你知呢，呢個程式裏邊呢，喺呢一 part 有一個安全性問題，佢唔會咁樣樣嘅。因為佢通過到run 到個語法啱，run 到正常運作咁啊 OK 噶啦咁樣樣。咁但係佢裏邊有啲譬如邏輯性嘅錯誤啊，佢唔會理嘅，因為你 run 得到啦嘛。即係譬如咩叫邏輯性錯誤呢？咁樣，即係譬如你嗰個程式咁樣樣，我呢個
呢個呢係應該係送咗貨嘅喎，但係點解我撳送咗貨之後呢，佢會話冇送貨嘅？咁但係有送貨嗰度又扣咗錢喎，扣咗錢嗰度跟住淨係扣個 debtor 喎，咁個 creditor 呢 creditor 唔扣㗎咁樣樣。咁呢啲一個程式係溫得到㗎，咁但係呢啲邏輯性嘅錯誤，佢唔會 detect 得到嘅咁樣樣。你要俾一個可以嘅，你可以俾一個明確嘅指示叫佢 detect 咯。咁但係你都唔知有呢啲咁嘅嘢要 detect。要測試嘅，咁你點會可以寫到一個 prompt 出嚟係叫佢做呢啲測試呢？咁樣樣呢？咁佢哋整完出嚟之後呢，而家有好多 programmer 呢，佢哋係做緊呢啲執屎工作啊，聽講仲好似嗰個收入唔錯添，啲生意唔錯添喎，話好多快 code 呢，嗰啲濕鳩快 code 揾佢哋係咁執屎，即係佢哋整咗個程式出嚟呢。即係可能佢哋用咗好多日用咗成個幾禮拜喺度自己喺度快 coding整咗一個小程式成個禮拜先整咗個小程式出嚟，跟住佢哋係唔係自己用嘅喎，即係可能去賣俾人用嘅喎咁樣樣，跟住啲發覺賣出去之後有問題啦，然之後揾呢啲人去執屎啦咁樣，揾翻啲 programmer 出嚟幫佢哋執屎啦咁樣樣。咁點解我今日會有呢個咁嘅 AI 呢個話題呢？咁試完係有啲呢個馬會佢喺即係喺今年啦1月嘅時候呢，就將嗰個下載呢個賠率嗰個方法呢就改咗。咁我之前做俾嗰啲客嗰啲賠率程式呢，咁佢哋好多都反映翻轉頭話係開始失效咯，但係download唔到個賠率咯，好啦，咁我幫佢哋改啦咁樣樣。咁有啲呢就好聲好氣嘅，咁我幫佢改啦。咁有啲好串嘅，一句得埋嚟喺度話：屌你而家咩年代啊？仲 Excel 用 AI 啦，使鬼揾你咩咁？哇！頂你個肺！哇！心諗好啊，咁你咪自己用 AI 整咯，我唔幫你整啊！你咁叻，你自己用 AI 整咯。你講到 AI 萬能噶嘛？跟住又翻轉頭。走嚟話即係有啲咧就翻轉頭，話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搞唔掂啊，我自己真係唔識啊，呢啲我真係乜嘢都唔識啊，咁樣樣喺度話自己唔識啦，咁樣樣咁跟住話俾錢你幫我搞翻掂佢得唔得啦？咁樣我 OK，你俾錢我梗係幫你搞啦，咁樣樣。咁有啲咧串到咧，佢俾錢我都唔幫佢搞，我直頭收佢 double， 即係譬如收即係原本咧，佢嗰啲即係改一改呢啲咁嘅曲，可能即係我而家假設就實際唔係咁嘅，即係我而家假設我收佢，我原本計要收你1000咁樣樣，咁我話收你2000啊，咁收你3000啊，因為我知道佢呢啲咁串嗰啲咧，我都已經唔想做佢生意噶啦，已經。咁我橫掂都係咯，我加多啲咯，照加啲講你走咯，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嗰啲一開始好聲好氣揾我嗰啲咧，我係冇收佢錢，幫佢 upgrade 翻，幫佢更新翻晒啲所有嘅程式。嗰啲態度惡劣、串柒柒嗰啲客咧，我又唔拍得罪佢啊，因為我都已經唔想做佢生意啦。咁你咪自己改咯，你咁叻，你 AI 啊嘛。咁我收你貴啲好應該嘅喎，你咁串咁樣樣，你咁串翻轉頭揾我，咪收你貴啲咯。即係其實係咁啫嘛，你俾人嗰個態度好啲，咁人哋唔收你錢都得噶，即係我唔收你錢都得噶，即係大家好嚟好去啫嘛，最緊要做得 happy 啊嘛，你呢啲多一單少一單有乜所謂啫，得個1000幾百係咪先？咁但係嗰啲串柒柒嗰啲，我就係要俾個教訓佢啊，你咪揾人整咯，全香港可以幫你整嘅，我諗你拿起10隻手指出嚟啦，都數得晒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話識呢啲嘢嘅人大把啦，梗係大把啦，係咪先？冇20萬都有10萬啊，識嘅話。咁但係肯幫你整嗰啲人又識又肯幫你整嘅人多唔多呢？咁樣樣。咁基本上你識得整呢啲嘢嘅人呢，佢本身都已經係一個 programmer 嚟噶啦。咁佢本身正職咧都可能已經揾緊好多錢嘅，佢又根本唔會嘥時間去做呢啲 freelance job 嘅，即係佢同你話整個賽馬程式你俾幾多錢啊？係咪先？1000、2000、3000，當你俾夠1萬啊，人哋眼尾都唔睄一睄你啦，佢都費事嘥時間同你喺度整啲咁嘅嘢先收得個1萬蚊。咁跟住佢仲要有賽馬嘅咪去同你整先得喎。
咁你淨係識寫 program，但係佢唔知咩叫賽馬，即係好似同你講位置 Q 啊，連贏位置 Q 係乜嚟㗎咁樣樣，可能佢都唔知係咩嚟㗎喎咁樣樣。咁仲有啲單 T 咧，嗰啲賠率咧咁樣樣。單 T 同三重彩又有乜分別啊？咁樣樣膽拖咧，咩叫膽拖啊？咁樣樣咁單 T 可以用幾多隻膽啊？位置 Q 又可以用幾多隻膽啊？複式又點樣樣啊？指定位置又點樣樣係咩意思呢？咁樣四重彩同四連環又有乜分別啊？咁樣樣咁呢啲呢，你唔識嘅話呢，你又真係好難可以同到個客去溝通嘅。如果唔係你嘢嘢都要個客呢，佢講得好清楚，話到俾你知要啲乜。咁即係唔使你做噶啦，其實。咁同埋講翻嗰啲快 coder 啦，即係本身唔識曲定嘅人呢，如果佢過分依賴個 AI 去寫曲呢，咁啊即係好似啲無牌工程師起樓咁啊。咁啊冇錯，你係可以起到一層樓出嚟嘅。咁但係呢，你會發現呢層樓呢冇水冇電冇煤氣冇消防設備嘅喎。咁啊，當你想加翻落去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呢嗰層樓呢係冇預留到啲位俾你去安裝嗰啲水管啊、水電煤啊嗰啲，夾硬加翻上去之後呢，你又會發現通唔到水，通唔到電嘅喎。咁就當你嗰啲水電煤又未解決嘅同時呢，又發現呢原來嗰層樓呢個承重力唔夠，起嘅時候冇預計要放家私咁樣樣，咁啊結果成棟樓呢就要重建。咁啊！嗰啲以為咧有 AI 自己咧就唔需要去識得曲定咧就可以寫到程式嘅人咧，佢哋會覺得咧 AI 係萬能嘅，可以幫自己咧，可以幫佢去自動化去 debug 啊，又可以咧去自己連嗰啲基本曲定都唔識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可以用 AI 全部自動化。同埋亦都好似有啲人咧，佢哋又冇車牌，但係覺得自己揸車好勁咁一樣嘅。佢哋咧就會話有法拉利啊，仲使乜搭巴士啊、搭地鐵啦？但佢哋唔知咧自己係冇牌嘅。就算有牌啊，你哋冇學過點樣去揸法拉利呢？直路可能係可以好快啊，但一轉彎你就炒鑊金噶啦。咁我知道呢，實會有人話：屌你自己做唔到啫！你識唔識用乜乜乜乜乜啊？你有冇試過乜乜乜乜乜啊？周街都用 AI 寫 app 寫網頁啦咁樣樣。我想講嘅唔係做唔做到嘅問題啊，而係完全用 AI 快 coding 寫出嚟嘅 Apps 啊、網頁啊，係會有好多安全漏洞噶，好多筆啊，有時有啲筆啊要用到咁上下先至浮現出嚟噶。咁如果本身咧你唔識嘅話咧，係冇辦法去用 AI 去將呢啲筆咧就除去，即係 delete 筆啊。好啦，關於 AI 寫曲嘅話題咧，咁啊講到呢一度，中意嘅朋友啊俾個讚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下次再同大家鳩噏24啦，拜拜。